大家好啦，我叫 Thomas 啦。咁我自己本身係一個舞踏嘅 artist 嚟嘅。今次喺 Flow 擔任工作坊嘅導師，咁就係呢個工作坊咧，就係同阿 Lisa 梁可怡小姐一齊去facilitate 嘅。咁我哋呢個工作坊嘅主題咧，就係關於戲劇構作同埋創作心理嘅一個工作坊咁樣嘅。咁其實今次呢個劇場構作與創作心理嘅工作坊裏邊咧，咁其實就有兩部分啦，一個就關於劇場構作嘅，咁另外一部分咧就係關於創作心理學嘅。咁其實所謂創作心理學其實都係以我係用一啲 coaching 嘅一個技巧啦，咁去誘導今次嘅 participant 佢哋去了解到其實一個創作者本身其實佢會經過啲乜嘢心理嘅過程，同埋一啲會具備到嘅一啲乜嘢嘅心理嘅質素等等咁樣。咁喺呢幾次嘅workshop 裏邊啦，咁我自己嘅觀察就係，我覺得佢哋係一班非常之有創造力、創作力嘅一班編舞嚟嘅。咁亦都好想有一個，佢哋亦都好想去衝破佢哋以前喺唔同領域嘅街舞表演嘅模式啦，加入咗一啲舞蹈劇場嘅一啲元素嘅一個街舞劇場咁樣嘅方向嘅一種創作咁樣樣。透過今次嘅工作坊，咁認識到佢哋啦，咁我覺得係佢哋首先我覺得佢哋嘅活力好唔同啦，佢哋嘅諗法亦都好唔一樣。對於表演對於劇場嘅想像都非常之唔同啦。咁我係非常之期待佢哋嘅創作嘅，因為我諗佢哋將會帶俾我哋廣大嘅觀眾一啲新鮮嘅一啲角度去睇舞蹈劇場或者街舞劇場嘅呢一件事咯。